今次咧，我哋又繼續講下修行啦。講咩修行咧？就係上嗰堂我想同你介紹咧，6種唔使成本嘅，完全冇成本嘅自我療愈方法，就係咁啦。唔使成本喎，咁都得嚇。點解會咁嘅咧嚇？因為咧呢啲嘢咧你自己做就得噶啦。咁咧喺對上一集咧，我講咗6種啦，總共咧成套咧係12種嘅。上一次講咗6種，咁啊今次咧繼續講埋另外嗰6種。呢6種咧係更加點㗎？高層次啦，你可以咁講啦，都可以咁講嘅。第7種而家開始講咯喎，就係講所謂藝術療愈啦。最近呢幾年咧，都有好多人講緊用緊藝術療愈嘅。咁係咩嚟嘅咧？其實而家介紹呢12種方法都係我哋自己做一啲嘢去滿足自己內心真正嘅需要，感覺到真正生命嘅圓滿，好樸素嘅，好慳錢嘅，係搞掂自己個狀況咁咯。藝術療愈咧而家都進入咗科學嘅領域㗎啦，有好多嘅專業嘅治療師係用緊嘅。不過而家我哋唔係淨係講治療喎，係講療愈喎。療愈係更上一層樓，更加全面做嘅嘢嚟咯。咁咧就係有一位伊迪絲克拉瑪咧，佢係音樂療愈嘅，即係點講啊，先驅啦。佢就話啦，佢寫一本書叫做《療愈嘅藝術》，佢就話咧，創造性嘅藝術活動本身咧，係有一種整合力量，係超越語言嘅。因為呢啲藝術嘅即係活動咧係容許我哋嘅潛意識裏邊嗰啲情感、嗰啲衝突、嗰啲願景，透過我哋創作嘅過程嗰啲色彩啦、嗰啲形狀啦、嗰啲線條啦，就可以好安全咁樣表達出嚟，同埋我哋得到轉化咁有一位心理學家咧，唐納德溫尼考特啦就寫過一本書叫做《遊戲與現實》。佢嘅解釋就話咧世界上有一樣嘢叫做過渡性嘅空間，呢個係佢嘅理論。佢就話咧，原來我哋做藝術創作嘅時候不論你係做雕塑又好啦，你做即係其他美術嘅畫畫啦，嗰啲啦都係介乎於裏邊嘅現實同埋外邊嗰個世界之間嘅遊樂場。我哋喺中間嗰個空間嗰度咧，喺度玩咁咧就令到自己身體得到療愈，就係咁啦。因為喺呢個空間裏面咧，根據佢嘅理論咧，人我哋做嘅時候咧，可以好自由咁探索自我、修復自我。嗱，咁你都聽過㗎啦而家啲人咪抄經嘅，抄經係一種，佢唔係為咗練字練到幾靚但係其實咧，抄臨摹啲畫啦、抄經呢啲啦，其他嘅書法練習咧都係異曲同工等我哋透過呢個過程得到療愈嘅。我哋做藝術創作咧，就唔係為咗成為畢加索或者張大千嗰啲藝術家，即係可以一幅畫賣幾多億，唔係咁樣，而係我哋喺度畫嘢嘅時候、砌嘢、做嘢嘅時候咧，就開啟一場同自己裏面嘅對話，係唔用語言嘅。
呢個過程本身啊，係一種好深度嘅意念練習。等我哋本來咧好多嘢諗，好煩，喺呢啲思緒之中咧，我哋就 anchor 就瞄定於當下，而家呢一刻，即係唔去諗頭先嗰啲煩惱，唔去擔心聽日發生咩事，淨係因為你掛住畫、掛住做啦就係嗰啲咁樣嘅注意力喺咗你嘅作品嗰度，手啦、眼啦、材料嘅互動啦。咁咧做呢個時候，你做過就知，你畫過畫就知噶，你做過雕刻就知噶啦就得到咗內心嘅安靜，同埋恢復翻裏邊嘅秩序。你即使好煩，即使好激氣、好猛，即使好悲哀藝術治療啦都幫到你嘅。我哋透過呢啲得到療愈裏邊就係平復翻嗰個情緒，就係咁啦。嗱，其實呢一個咧藝術療愈咧，係同靈修有好多地方咧係合一嘅。大家都係好重視我哋裏邊嗰個旅程透過一啲體驗性嘅途徑，非線性嘅，即係唔係話因果推理嗰啲咁嘅左腦嘅方法啦，去探索人類存在嘅深度嗱。當藝術成為靈性實性嘅載體嘅時候咧，或者係靈性意識融入咗創作嘅過程啦，嗱，佢哋兩個就會交織成為好強化嘅轉化路徑。藝術成為靈魂嘅語言表達，療愈咧就係因為我哋得到覺醒就發生咗喺呢個整合我哋心靈探索嘅過程之中咧就係等我哋反映到自己追尋身心靈統一嗰種健康嘅境界。如果我講咗咁多，你覺得好抽象，唔知我講乜咧嗱，你不如做嘢啦。點做？最好咧就係每一個星期至少一次，俾一啲時間乜都唔做，淨係做藝術創作啦唔係要做啲乜嘢偉大嘅作品，而係將成個創作嘅過程咧當做一種靜心 meditation。你亂咁畫都得噶或者用直覺咁樣去畫畫，或者咧而家咪有啲禪繞嘅 Zentangle 嗰啲都係你唔使咁搞咁多嘢咁複雜，畫油畫就要開咁多嘢，去使咁多嘢，唔使噶，一支筆一張紙都搞掂或者一盒黏土就得噶啦。譬如啦，如果你諗唔到做乜咧就設定一個簡單嘅主題，即係話我而家呢一刻或者今日呢個情緒係乜嘢顏色嘅咧？問咗呢個問題，然後自由發揮。咁你試下啦就係總之我哋放低對作品嘅預期，即係唔好諗住啦。嗱，我一陣間要畫隻老虎，隻老虎又要點畫出嚟，人哋又會點啦？唔係諗嗰啲嘢，而係完全沉浸於創造呢個動作本身。呢個就係藝術療愈啦咁咧而家又講第8啦啱啱加入嘅朋友咧我哋話咯，長哥介紹12種自我療愈嘅方法。上一次介紹咗6種，今次咧介紹第7、8、9、10、11、12種。第8種咧我哋叫佢做空間療愈如果你唔知我講乜咧至少你聽過日本有一位女士介紹嘅斷捨離啦，就係啦，講得俗啲就係執嘢，執翻掂間屋。咁咧喺呢個整理空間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內心恢復秩序就係咁啦。即係咧係人都知噶啦。你如果
你日常生活嘅環境空間，你間房啦，你個廳啦，塞滿晒嘢，冚唪唥行都行唔過，周圍都唔舒服啊，又逼仄又亂嚇。咁咧你就係個內心就會好煩躁不安嘅嚇，呼吸都覺得辛苦好多嚇。咁咧，如果你有咁嘅情況咧嚇，咁你就係劈開啲嘢，主動去做嘢，就係清理呢個物理嘅空間。即係話你呢度有一堆嘢，嗰度有一盒嘢，嗰度有一沓嘢，搭翻好佢，搬開佢。要抌嘅就要抌咁啦。頭先我提到嗰位提倡斷捨離嘅日本作家山下英子啦，佢就話咧，我哋人啊，同埋啲物件咧，就有我哋嘅關係咧，就有三種境界嘅。第一種就係咧，佢叫生活喺地上邊嘅人，就係咧，我哋俾嗰啲物件啊。我哋嘅執念啊、執着嘅意念啦，就綁死咗嘅。即係話呢樣唔抌得，嗰樣要留喺度嗰啲嚇。我哋係俾嗰啲物件係牽制住嘅。第二種咧就係都肯抌下嘢嘅人，搖擺不定嘅。抌好定唔抌好咧？幾時抌乜嘢咧嚇？咁佢叫呢啲人咧就係喺生活喺樹上邊嘅。第三種最理想嘅咧，佢話咧佢能夠高高在上，自由喺度飄，係好果斷咁樣要抌就抌，取捨係好輕鬆嘅。呢一種咧，佢就認為咧，呢啲人咧就叫做喺飛機上面嘅人啊。嗱，第一種咧就叫做坐喺地面嘅，第二種喺樹上邊嘅，第三種係飛機嘅。我哋講緊呢種整理清理空間咧個核心智慧就係我哋透過主動咁樣去做呢段寫嚟嘅過程咧就由外邊去到裏邊，再揾翻嗰種自在力、自我主宰嘅能力而家現代環境心理學啦，就多咗好多研究，證實咗一樣嘢。如果你個環境好雜亂咧即係抌到啲嘢亂晒龍揾唔到又逼住晒咁樣咧，係會持續消耗我哋嘅認知嘅資源嘅即係你好煩，你係吸收唔到嘢感受唔到嘢，令到你更加覺得緊張有壓力，更加多焦慮，又驚青啦又懵啦，又唔知點啦咁咧就係呢個時候咧，如果你暫時擺開啲嘢抹乾淨個台面啦你試下或者抹下個窗啦，就唔係淨係清咗啲灰塵，而係咧呢個過程裏邊好有儀式感咁樣咧就係清洗裏邊心裏邊嗰啲塵清，等佢可以好清白咁樣咧，唔會阻住晒，自由呼吸。好似我哋畫國畫嗰種留白嗰度唔擺嘢咁啦咁咧點解我哋抌嘢所謂斷捨離係幫助我哋可以得到靈性嘅提升嘅咧咁一來咧就係咧我哋清咗外邊嗰啲垃圾嘢之後咧，咁心理上咧覺得冇呢啲嘢干擾我哋情緒啦、執着啦、拖延呢啲咁嘅意念咧就可以一樣一樣佢自己減少嘅喎。仲有咧就係咧，你係越抌得多嘢，越清得乾淨咧就係冇俾嗰啲雜物喺垃圾嘢啦喺度刺激你、牽動你，咁咧你就特別容易可以安靜專注嘅狀態
培養到活在當下呢一種覺知同埋專注啊，即係放低執着啦，唔諗咁多嘢嚇，淨係關注而家呢一刻呢一度。咁啊，仲有咧就係、原來我哋清理外邊嘅空間咧，自我價值嘅界定咧係會唔同咗嘅。即係咧，我哋知道要滿足，要認識自己，唔係靠自己有咩咯。即係唔係話你着咗咩名牌，你用緊乜嘢啊，揸緊咩車，你就係邊個嗰啲咯。冇咗咁多垃圾嘢咧，你就會關注到裏邊嗰啲成長，裏邊嘅情緒關係，裏邊嘅靈性狀態咁咯，咁咧仲有就係咧，我哋執掂啲嘢咧，就容易揾嘢唔使成日去掛住打掃啊，又要搞翻掂啲嘢咁樣啦。於是我哋有更加多嘅時間做氣功啦，做瑜伽啦，做靜心啦，做祈禱啦，同埋去閱讀啦，呢一啲咁嘅靈修活動啦，咁咧就係原來我哋係咁樣做斷捨離咧，抌咗啲嘢咧，慈悲心都會提升嘅，個心境又穩定嘅，因為我哋個心靜低咗之後咧，就更加容易感覺到其他人嘅痛苦，培養同理心，我哋嘅慈悲嘅心境咧就會先出到嚟嘅，同埋喺整理嘅過程裏邊咧，我不斷咁問自己呢一個點解唔抌？就分開咩叫需要，咩叫想要，咩叫應該學到點樣去放低咯。當我哋放低外在嘅物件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放低裏邊嗰啲執着嘅咁咯。因為空間咧就係我哋裏邊覺知嘅投射出嚟嘅，外邊窗明幾淨，樣樣嘢都整井有條嘅時候咧，裏邊又會即係嗰個秩序有好多咁咯咁咧就嗱，具體點做咧可以做啲乜咧？咁我又試下講下我就覺得咧我哋可以咧先你設定一個細嘅範圍先啦，範圍先少少先咁就係譬如清理一張書台先啦，一個衫櫃先啦，或者個床頭櫃啦，咁咧就係要話自己預先計劃好一個禮拜就要做好佢，咁咧然後咧拎起每一件用品，譬如書台上面嘅，譬如嗰個櫃裏邊嘅，每一樣都問3個問題。第一個就係我而家會唔會用呢樣嘢？第二問題就係如果我唔抌佢，保留喺度，會有咩好處？會有咩困擾？第三條問題，如果我冇咗呢樣嘢，會唔會影響到我做靈修日常嘅實踐咁咯咁咧，如果你問咗3條問題咧，你大概就好清楚，究竟而家留佢喺度定係抌咁咯咁咧就我哋透過抌下呢樣抌下嗰樣咧總之同我哋修行冇乜好處嘅，就劈咗佢。咁咧就會令到我哋周圍嘅空間咧有好多嘅方便可以清理晒嘢之後咧做靈修嘅工作啦。個個禮拜都要安排一啲固定嘅時間
逢禮拜幾點鐘嗰隻就做少少呢一啲咁樣嘅功夫，維持空間要係乾淨企理，然後用感恩、用祝福嘅心態，對嗰啲要捨棄嘅，即係要抌嘅嘢咧嚇，多謝佢哋，感恩我哋有過佢哋嚟到係陪我哋行呢段生命嚇，就我哋會祝福而家我要捨棄嘅嘢，去佢等人哋有需要嘅時候用得着咁啦嚇。咁我當我哋抌完嗰啲之後咧，記得唔係淨係講物質㗎，仲有就係同人哋嘅關係咯，人際互動啦，呢一啲嚇一樣係做斷捨離咁咯。嗱，我哋好多時咧都係情感唔捨得嘅，唔想抌呢樣，唔抌嗰樣嚇，咁逐步嚟啦嚇。成日都會諗咧，就係哎呀，我以後會用到呢個咁嘅心態嚇。咁咧，不如咧專家教落咧，就係定死咗佢。如果6個月內我唔掂佢，我唔用佢咧，就放手。仲有咧，外界嘅壓力同埋比較嘅心態呢一個咧就係令到我哋唔想抌嘢㗎。我哋唔好同人哋比較淨係專注於自身嘅需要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透過有意識咁樣去整理去抌嘢咧修行係有進步啦。好啦，而家講到第9項啦。第9項咧你可能估唔到上哥會講身體療愈。咩叫身體療愈咧？人咧好似馬騮一樣，我哋都係屬於嗰啲猿猴類噶嘛係好需要身體嘅接觸嘅，即係我哋嘅身體咧要有人錫佢噶，係要感受到你同佢講話我愛你冇用噶你要掂到佢，摸到佢，身體係需要咁嘅喎好多人都唔知道。咁咧我哋嘅皮膚咧係成個身體最大嘅器官，皮膚亦都係情緒交流第一個界面。由出世嗰陣時開始啦，我哋就係俾人哋掂我哋，摸我哋。你屋企人啦，你有朋友啦佢哋抱你錫你，咁你又有安全感啦，你有歸屬感啦，你知道有人關心你唔係淨係把口講，佢係抱你，佢係錫你，佢係攬你。呢一個咧係我哋身心健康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咁咧而家有一套理論叫依附理論，或者咧你用現代神經科學去睇呢樣嘢咧佢哋都好清楚咁講只要我哋有人充滿善意咁樣，或者我以為佢係先去身體接觸我哋咧好奇怪嘅，個大腦咧就唔會釋放，唔會整出嗰啲壓力嘅荷爾蒙嘅皮質醇嗰啲咁嘅嘢嗰啲係少咗喎我哋啲交感神經就係嗰個活躍就低咗，同時咧就交俾副交感神經啦，咁促進幾種唔同嘅快樂激素即係催產素啦、內啡肽啦呢一啲覺得開心、覺得滿足咁樣覺得收到愛，咁咧我哋身體咧又大腦主使我哋就分泌咗呢一啲咁樣嘅，成個身體咧都係有咁樣嘅荷爾蒙，咁掂啦，咁成個人咧好安靜、好舒服、好愉悅咁與此同時咧你都知㗎啦有咗呢一啲咁樣嘅激素喺度啦，免疫功能就會提升個身體就會更加快、更加強咁樣咧，
就改善免疫功能嘅嚇。就係咁咯嚇。你嘅病咧就會快啲好翻啦，個身體咧就會更加有條件去做自我療愈嘅工作啦。因為我哋嘅身體同情緒係分唔開嘅嚇。我哋好需要觸摸，我哋好需要肌膚之親。嗱，咁啊，如果而家冇人攬你，冇人摸你點啊？自己摸自己咯，用我兩隻手好溫柔咁樣照顧自己嘅時候咧嚇。譬如啦，揾一支精油即係香薰油精油啦嚇。即係你開咗佢做按摩油嗰啲啦，就係喺度搓即係喺度自己咁揼下啦、搓下啦、摸下啦搓下隻手，搓到好熱，或者烘到佢好熱，揞住對眼啦嗱，呢一啲有意識嘅，帶住善意嘅自我觸摸啦就可以產生好奇蹟嘅效果嘅。本來你咧個心好散嘅，諗下呢樣諗下嗰樣，控制唔到好煩好亂喺度，摸得幾摸啦摸下咧就會將個注意力拉翻嚟當下，即係而家呢一度就係咁啦只要我哋重新同人哋同自己友善嘅連接，咁就冇咁多驚青，冇咁多悲情，焦慮恐懼減少，咁呢一個咪就係健康咯好，點樣實踐咧譬如啦，個禮拜揀嘅時候特登好有儀式感嘅樣咧，就做一啲設計嘅動作啦。譬如敷個面膜啦，嗱最近長哥猛咁教人哋自己做面膜，自己同自己做咁啦，沖啲暖嘅嘢俾自己飲啦，用身體磨砂啦去清除啲角質啦，或者係沖一個涼係浸浴噶啦沖完之後咧就用香薰精油按摩油去做按摩咁樣等我哋身體收到感官嘅愉悅感覺咁咧同時咧如果得咧你條件許可咧，搵人攬攬錫錫啦。嗱，擁抱係需要20幾秒鐘啦，就係達到最好嘅效果㗎，唔係攬一攬就彈開嗰隻20幾秒咁咯，係真係感受到雙方有感情嘅連結，送出祝福，收到祝福咁咯。主要都係咧，我哋透過擁抱呢一啲咧身體嘅接觸啦，就係傳達咗嗰個好明確嘅信息，清楚嘅就係話，當我攬住你嘅時候咧，就係話我喺呢度，我好關心你就係咁啦，就係等嗰種溫暖嘅感覺喺你同埋對方之間流動咁咯。好，然後咧就係講到第10樣咯講完頭先嗰啲係清理空間啦，講完咗身體嘅接觸啦，就講飲食啦。飲食療愈，即係咧我哋食嘢咧，去專登去揀一啲滋養身心嘅能量，唔係淨係講營養，唔係淨係講熱量食飽個肚而係講能量，即係點咧？我哋食落肚嘅嘢咧咁當然會塑造我哋嘅身體啦，令到我哋嘅身體可以運作啦，令到我哋吸收到咩蛋白質咩維他命嗰啲啦但係更加重要嘅咧，其實就係影響我哋嘅情緒嘅。飲食結構係直接影響心理嘅健康嘅，
長哥呢20-30年啦，猛咁講呢樣嘢嚇。咁食乜好啊？咁唔使問咧嚇，專家一致係認定。雖然係最近咧嚇有人否定，但係咧唔使問啊，食多啲天然嘅蔬菜水果咧嚇係開心咗嘅，係覺得幸福嘅啊。活力係充沛啲嘅，同埋咧成個人係積極好多啊。唔使講話即係免疫力提升啦，啲病快啲好啦，嗰啲啊。咁啊相反咧，如果我哋食好多啲加工食品啊，你食罐頭啦，你出街食埋人哋整俾你食嗰啲預製嘅飲品食品啦，就會令你情緒好波動嘅，因為太多刺激啊，太多刺激同埋太多係對身體好大殺傷力嘅嘢，咁身體當然就頂唔順啦。你長期喺咁大嘅刺激狀態，你出街食嘢，你買親罐頭1包2包1盒2盒嗰啲咧預製嘅嘢啦，梗係過鹹、過甜、過辣，係咪咁咯，係令你刺激得好犀利啊！長期咧個身體就冇辦法休息，長期咧就係你越嚟越沮喪，越嚟越覺得苦悶，就係咁咯。嗱，點解會係咁咧？最近呢20-30年嘅營養學研究啦，就明白到揾到個科學嘅原因啦，就係有一樣嘢咧，就叫做神經傳遞素譬如血清素呢一啲咯，大家都知道啦，血清素呢一啲咧係令我哋好掂嘅，佢喺身體裏邊咧就發揮好多嘅功能，咁所以咧，只要我哋食得啱，食得真正好咧個身體就自己咧就進入一種療愈嘅狀態噶啦。咁食乜好啊？你哋聽過長哥嘅片啦，講飲講食我啲 YouTube 嘅片啦，都有1000幾百條1000幾百條咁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噶啦。食多啲好多顏色、好新鮮嘅蔬菜水果啦，揀一啲好多維他命嘅、好多礦物質嘅同埋好多微量元素嘅嗰啲咯。而家好興講嗰啲micro nutrient 即係微量嘅營養素咧以前咧係好少提到嘅，而家揾得出嚟啦，咁咯總之就係食好啲，真正食好啲咁咯。具體實踐做啲乜咧就係咧一日咁多餐啦，盡量食水果，盡量食蔬菜。如果係覺得好壓力嘅時候，壓力大咧，好緊張好煩嘅時候啦咁咧就專登去即係用少少嘅精神準備一個水果拼盤或者咧打一個我哋叫做 green smoothie 啦綠色嘅果菜露咁咯，揾啲水果，揾啲蔬菜，用個攪拌機攪咗佢，用食物本身嘅顏色嘅食物本身嘅風味去安撫我哋嘅身體同埋心靈每一次我哋如果係有意識咁樣選擇天然嘅食物咧不但只係對身體嘅深層清潔，更加咧係用日常嘅方式實踐重要嘅自我關懷。咁記住咯呢個係第10樣。嗱，講埋最尾嗰2樣好重要噶。第一樣咧，第11啦，就係大自然嘅療愈原來我哋喺翻返去大自然嗰度生活咧同土地連結咧，我哋就會好容易搭翻通天地線，同原始嘅力量咧
就係搏翻上咁啊。點講咧嚇？你好攰嘅時候咧，大自然咧永遠都係擁抱你，打開兩隻手臂喺度等緊你去嘅。啊，我哋喺城市裏邊好煩、好亂、好攰咧嚇。其實只要去翻大自然嘅地方咧嚇，就係咁，就成個人咧唔知點解咧就掂翻噶啦。咁咧愛德華威爾森呢位作家咧，專家寫咗本書叫做《生命的未來》，佢有提到啦，原來咧我哋對大自然咧有一種需求。嗱，記住就係咧，直到最近嘅城市生活我哋呢幾代咧嚇，全人類都係生活喺大自然裏面嘅喎，其他啲動物都係生活喺大自然裏面㗎，係嘛？即係馬騮唔會住喺19樓㗎，係咪先？即係我與生俱來啦，係情感有一種需求，係要翻去大自然嗰度咁呢啲係我哋嘅基因傳落嚟㗎嗱。咁你話係，就算我都知啦，咁我唔可以成日走入森林㗎嘛。呢頭邊有荒野啫，咁香港好彩咯，真係得天獨厚我哋去你不論你住喺香港邊度，我諗半個鐘頭車咧，你總係會去揾到一啲地方係好大自然嘅，啱唔啱？好近㗎，就可以揾到海灘啦，一啲樹林啦，一啲草地啦，嗰啲咯咁就算係你話，哎呀，我要住喺市中心啦，嗰度咧樹都唔多一棵噶啦，咁唔係喎你屋企只要擺翻一兩盆綠色嘅植物，幾細盆都好啦都係我哋同大自然非常之珍貴嘅連結嚟嘅噃即係咧，我哋仲呢個社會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有一種集體記憶嘅我哋係以前咁多代喺大自然嗰度喺度耕田啦，喺度斬柴啦，嗰啲同埋喺度親自觸摸泥土。尤其是係以前冇塑膠底嘅鞋就係長期咧人嘅身體咧就係接地嘅，同埋大地嘅能量係通嘅咁咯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話要接地氣盡量唔好着鞋出去行咁咧。如果我哋多啲去郊野公園啦，長我成日提倡話去晨運啦等我哋心靈咁漂浮嘅咧，就係再次係踏實穩定咁樣咧，就係運作咁咯。嗱，大自然點解對靈修咁好咧？係其實好多方面嘅，好深遠嘅第一就係咧，我哋去大自然嘅時候咧，係恢復到裏邊嗰種安靜同埋專注就係因為冇咁多嘢煩嘛，冇咁多立立雜雜嘅資訊入嚟。嗱，你喺呢個彌敦道，你喺電車路太多嘅垃圾嘅資訊。嗱，一陣間你要睇車你又要防人哋去傷害你你又要揾路咁多廣告五光十色咁多聲音，咁多氣味。你行過邊間鋪頭咧，佢哋又有啲咩味咁樣咁所以咧個人咧長期係緊張喺自然環境咧譬如上個山頂喺森林裏邊喺海邊喺沙灘上邊草地咁樣咧，我哋就可以盡量遠離平時生活嘅壓力啦，唔使諗住返工，唔使諗住見老細見客咁樣啦
咁喺大自然裏面咧，我就可以沉澱我哋嘅意念啦。咁仲有咧就係咧，大自然有好多嘅細節咧，係提升我哋嘅意識嘅。啲風吹過嘅聲音，啲水流喺度嘅流嘅聲音，啲樹葉喺度搖嘅聲音，仲有雀仔啦，呢一啲啦，就係引導翻我哋當下，即係重視而家呢一刻，重視而家呢個地方，就培養正念咯，即係冇嘢諗，好好專注咁呢一個正正就係好多靈修傳統嘅核心啦。咁咧喺大自然裏面咧，我哋就同整體連結啦，感受到宇宙係一體嘅。成日都係天地人啊嘛，人喺天地中間，本來就係應該長期係搭通天地線嘅。所有其他嘅動物都係長期搭通天地線嘅，係我同你啦就係因為呢啲城市生活，因為咁樣嘅生活嘅節奏，因為我哋啲咁嘅教育就係斷晒線，要重新駁線咁咯。咁咧喺大自然裏面咧，講嚟講去就冇咁多嘢諗啦好多嘅啟發啦，我哋更加容易體驗到自己同埋萬物互相依存、共生嘅關係，打破個分離感。好多人都聽我常講我去飲死藤水喺嗰種咁嘅迷離嘅狀態之下咧，係感覺到每一嚿石都可以對話，每一條草、每一啲聲音都有好多好多嘅啟示，好多好多嘅交流咁咯。一嘅感覺，天人合一嘅感覺啦，大家修行所追求嘅覺知咯。你講道家又係咁，佛家又係咁，泛神論又係咁同時咧，我哋係得到好多嘅啟發，我哋會感受到大自然喺我哋面前浩瀚無邊，感覺到永恆循環，即係感覺到春夏秋冬啦，有生老病死啦，你會唔覺意咧就係擺開晒、離開晒時時由朝到晚嗰啲焦慮、嗰啲壓力，你覺得自己而家掛住呢啲嘢好渺小，就比較容易放低啲執着，貼近更加廣闊嘅靈性視野，就係咁啦。另外點解要去大自然嗰度咧對修行有咩好處咧？就係激發咗我哋一種心境，就係感恩敬畏有一種神聖經驗，英文叫 awe 就係一種敬畏感見到啲嘢咁神奇，見到啲嘢咁神聖，見到啲嘢咁不可思議，見到啲嘢咁壯觀啦，或者係感動啦，就有呢一種敬畏、佩服嘅心情、感恩嘅心情，就係頭先我提到呢種感覺。咁心理學研究證實啦，當我哋轉咗去呢個台嘅時候咧，即係敬畏、詫異嘅狀態嘅時候咧，特別高嘅幸福感，同埋睇通生命嘅意義嗰啲嘢，好多嘢咧屈埋喺度可以釋放，困擾咗好耐就諗通咗咁咯。仲有咧就係咧可以培養謙卑同埋感恩嘅心情。點解會係咁咧就係我哋接觸自然界嘅生命力啦。譬如睇到野草或者係野花，佢哋咁頑強嘅生命力，我哋睇到生態系統咁精密，咁我哋更加容易感恩，
生命存在嘅奧秘咧，可以咁啦嚇。深化靈修裏邊，我哋同萬物互動嘅平衡啦，咁嚇，好似長哥話我同啲棵樹對話咯，嗰啲，或者我同上邊邊一粒星喺度傾偈咁啊。仲有咧，頭先提到接地就係咧，我哋係唔着鞋赤腳喺土地度行啦。仲有咧 grounding 咧，即係接地咧，可以係摸下棵樹，攬住棵樹，摸下一嚿大石咁咧，我哋係可以釋放我哋唔需要嘅能量，穩定情緒咁咧就係好多嘅古老傳統啦，譬如嗰啲原住民嘅智慧啊，我哋中國傳統嘅氣功嗰啲啦，就係話其實你咁樣做咧，當你攬住棵樹撳住嚿石嘅時候咧摸下條草嘅時候咧，係同地球嘅能量共振咁啦咁仲有就係咧我哋喺大自然裏面咧，就受到自然嘅節律嘅啟發嘅大自然係有佢自己嘅規律節奏嘅日頭夜晚交替咯，潮漲潮退咯，呢一啲咁樣嘅即係觀察咧，提醒我哋要順應自然嘅節奏去做人，就唔係同佢對抗咁咯。嗱，呢一個即係心態咧，正正就係道家所講嘅無為，或者係印度儒家哲學所講嘅平衡嘅理念咧，係相呼應嘅咁仲有大自然咧你成日去即係行山啊嗰啲都知道噶啦，去露營咁樣啦，喺靜默之中咧係收到好多料嘅，因為自然嘅環境寧靜嘅時候咧，我哋裏邊特別多空間去接收即係大自然俾我哋嘅信息啦，係喺大自然裏面咧就得到好多直覺嘅即係諗通嗰隻嘢好多創意嘅啟發咁咯我哋點樣去連結大自然嚟到做靈修咧最好咧就係咧定期做一啲所謂自然靈心啦，自然嘅靜心啦，即係點咧？喺大自然裏面都去嗰度靜坐啦，喺好似我上一集講過，你喺度行下啦，森林浴嗰啲啦，你可以做一啲儀式性嘅互動咯，做啲感恩儀式，拜下個山多謝下個月光嗰啲咯，就係感恩呢個瀑布咁就或者係透過園藝啦、生態服務做義工啦、行動就表現自己真係好尊重大自然咁咯你又更加好咧，就係咧用日記啦、藝術嘅記錄啦帶嚟靈感，就係等自己不斷咁樣收料咁好啦具體做一啲嘢，即係久唔久咧，就俾自己自然沉浸嘅時間，即係咁咯乜都唔做，擺低啲嘢，一短時間摸下棵樹個樹皮嗰啲紋理啦，聽下啲風吹到啲樹葉摩擦嘅聲音啦，觀察下個太陽曬落嚟嘅時候，地面嗰個影喺度好斑駁，好喺度喐咁樣啦。聞下泥土嘅氣息啦，即係感受下空氣嘅味道咯。即係個重點就係咧，透過身體直接嘅接觸，重新連結土地，就係咁啦。好啦，咁講下咧，講到最後一樣啦，第12樣啦，就係我哋叫做星空水月就係同晚上黑掹掹個天空
去連結，即係點啦？我諗你都試過啦，尤其是如果你係離開咗城市，去到郊外咧，夜晚如果冇雲咧，哇！上邊以億萬計粒星喺度嚇，或者有月光啦嚇，咁咧呢一種係一種好溫柔嘅陪伴嚟嘅嚇。我哋望住呢一個天空嘅時候咧，係好容易同造物主相遇嘅，即係話天地嘅主宰啊，造化嘅源頭，我哋就搭翻通同佢有聯繫噶啦。即係咧我哋喺夜晚嗱，你知啦，而家城市咁多光害，咁啊問水，你去郊外嗰度，等上邊無數咁多星嘅光咧同自己心裏邊嗰個月光去連結互動咁咧唔係淨係物理嘅存在，即係話咧嗰度有幾多粒星啊，唔係講嗰啲，而係咧好得意嘅當你試下喺郊外冇乜光害嘅時候，淨係睇住啲星咧尤其是係冇月光嘅時候咧你係感覺到嗰種頭先我講嗰種欽佩驚詫嘅柯嘅狀態咁呢一個咧就係咧通去更加深層自我嘅神秘路徑，就係咁我哋好多時只要有星星嘅晚上咧，係可以收到好多料。以前啲希臘嘅哲學家咧就係佢好中意望住頭頂嘅星星，去理解人喺宇宙之中間嘅位置。嗱，咁咧就幾千年前開始啦，後來譬如西方嘅哲學家康德咧就係話啦，佢成日都做靜心啦，就係同上邊個有星星嘅天擺喺呢一個無邊無際嘅時，咁咪冇嘢煩咯，就係咁啦咁具體做啲乜咧譬如咁要晴朗咁咧，如果有月光咧你就係喺月光之下喺度畫下嘢，寫下嘢，唔好諗住要畫咩嘢，寫咩嘢，諗到乜就擺落張紙度咁咯，俾你嘅思想意念天馬行空周圍去寫完就擺低，唔翻睇咁然後咧揾到一個戶外冇人干擾好靜嘅地方咧乜都唔做，淨係望住個天15分鐘，定咗冇目的嘅，淨係感受自己融入咗呢一個浩瀚嘅宇宙之中。嗱，咁簡單嘅我哋嘅心裏邊嘅月光，同埋上邊嗰啲星星嘅潛意識對話就係你會下載到好多想象唔到、預期唔到嘅啟示咯你嘅內在智慧更加完整你更加多嘅覺醒，以後上路啦唔同晒嘅你肯夜晚睇下個天，靜下係好唔同。好啦，咁講下咧，12樣介紹齊啦。喺上一集有六種，而家呢度有6種。呢一啲溫柔嘅邀請，提醒我哋愛自己就要照顧自己真正嘅自我照顧咧，就唔係俾錢買嘅，就唔係揾人去撐自己
亦都唔係額外要做嘅任務嚟㗎，而係融入日常生活嘅溫柔習慣啊。而啲古人咧就好識咁樣做，而家我哋忘記晒嚇，成日衝趕咁樣好多時常我都話你要留翻啲時間做啲無謂嘢啊！咁啲人就成日都問點解要我做啲無謂嘢啫？做啲傻更更嘅冇價值嘅嘢啫，無用之用、冇價值嘅嘢咧，到頭來係最有價值嘅。因為最深刻嘅療癒咧，往往就係我哋一日又一日嘅堅持裏邊咧發生嘅，就唔係砰一聲好大改變，而係好簡單嘅呼吸之中，喺安靜乜都唔做嘅狀態之下，我要容許嗰啲光、嗰啲智慧一點一滴曬落嚟，照亮咗我哋嘅裏邊。所以啦，聽咗長安講咁多啦嚇，自我療癒行動揀一種，今日開始揀一種最觸動你嘅方法，試下12樣寫晒喺度其實你聽到嚟呢一度，呢個緣分已經好唔簡單你主動嚟結緣睇呢條片，又聽到而家講咗長安講咗1個鐘頭只要你行動啦你就會揾翻自己，你會遇到翻嗰個美好嘅自己重逢，就係咁啦生命嘅覺醒，生命嘅轉化，生命嘅揚升，都係咁樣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臨尾咧又係要做靜心結束啦。咁我邀請大家咧你可以選擇坐低啦，合埋雙眼啦翻去自己內心最深嘅地方。咁我哋一齊多謝要多謝嘅嘢咯，太多啦。我哋好感恩，宇宙有咁好嘅安排，生命有咁精彩嘅劇本，我哋做嘅每一樣嘢都得到咗有天有地嘅照顧同埋支持。我哋真係好感恩，古今中外有咁多高人留低咁多做人嘅智慧，等我哋可以好直接收到咁多嘅指引，可以一日比一日活得更加精彩，更加精進。最上尾感恩自己咯，感恩自己不斷咁樣精益求精，日日新，追求更加美好又有功德嘅生活，演出自己最佳嘅版本。
唔浪費呢一個冇 take two 嘅人生，盡量消化走呢一回。多謝自己，多謝呢個緣分，多謝有呢啲科技，大家多啲喺一齊交流研究啊！留言俾阿長哥，拜拜。